過土瓜灣一帶嘅豬肉檔喺清晨俾成堆老鼠躝過，食過後再賣俾街坊，令全城關注。其實唔單止肉檔啊，鼠患問題更加籠罩住整個土瓜灣。冚好晒啲嘢咯，密封箱咯，全部用呢啲箱咯，密封晒佢咯。係用紙箱咧會俾人咬啊！拉好啲閘，塞好啲渠口啊，啲窿塞住啦。呢個一定冇做好防鼠措施啦！咩拉好啲閘，塞好啲窿咁樣就防到鼠嘅咩？咁求其嘅講到嘅豬肉檔就係因為冇閂閘門，引嚟大量老鼠。我哋追蹤仲發現啊，工人運豬去到唔同肉檔嘅時候，大部分都係就咁抌喺地下，衛生惡劣啊！咁可以擺邊啊？你擺台面同擺地下啲老鼠都係食噶喎，你當啲老鼠識得分邊度地下邊度台面又唔食你咁樣嘅。揀完斬完就咁用水喉啡兩啡就乾淨晒。雖然呢一間肉檔喺鋪頭裏面嘅地下斬豬，但係不時員工都踩住鞋行過，用水喉洗下啲豬就夠乾淨咩？咁你想點？咁呢位主持人，咁你想點樣？吓？咩叫用水沖下啲豬就夠乾淨？咁你係咪想啲肉檔幫你煮熟埋？你有咩解決方法？請問，喂，好簡單，講真。如何解決呢個問題啊？就係唔好有肉檔咯，就係揾個中央屠宰場，跟住全部咧喺嗰啲工廠嗰度包好晒，跟住一劈劈翻出嚟，跟住你哋就喺超級市場買，唔好新鮮屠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可能啲刀未必會沖添啦，可能係話生肉啫，又咪即係個個都咁切噶啦。咁你就係由一隻有菌嘅豬啦，可能咁你嫌街市有菌，你咪唔好買街市啲豬咯。你去搵嗰啲咩中央屠宰場啲豬咪冇咁多菌咯，大佬，即係又要乜又要乜噶嘛？哎呀，佢都講個檔10幾20年，即係就算佢哋幾乾淨都好，老鼠經過都係污糟嘅，嘥氣。根本上個問題就係老鼠嗰度，唔關啲豬肉佬嗰度，佢戇鳩。香港唔知點解呢10年多咗好多老鼠，因為啲貓被咩啊？俾貓義工捉殺我！你知唔知點解中央屠宰場乾淨啊？因為你睇唔到，咁我哋就會有啲信心噶啦。O 唔 OK？佢咧呢啲叫做斬腳趾避沙蟲，佢咧唔會訪問點樣可以減少老鼠啦，點樣可以滅鼠啦，點解會多咗咁多老鼠啦，而去訪問啲商鋪點樣可以保護自己財產，點樣可以唔俾老鼠污染佢嘅貨品？呢啲即係淨係問下面啲人，又唔問上面啲人嘅。呢啲報道極度偏頗。東張一直都係搞小市民，要靠東張報道上面先識做嘢，你又吹佢唔着。但係阿東張報道就都係搞緊小市民，咁上面點樣做嘢啊？佢唔怪責上面，佢唔會話咩？哎呀，應該要做多啲。究竟阿政府點解唔做多啲咩清潔咧？點解唔揾下呢個老鼠源頭喺邊咧？咁樣冇。我有食環回覆咯。哦，食環咧都係怪責落商鋪度嘅。發現咗2間鋪未有適當處理豬隻屠體，佢都係話啲攤檔衰啊，啲攤檔亂咁斬豬啊，就冇講過點樣可以令到呢度有發現老鼠，加強附近一帶公眾地方的防鼠和滅鼠工作，包括放毒鼠利同埋安排夜間防治鼠患流動隊。深夜嗰時會擺啲捕鼠夾。嗱，呢一 part 咧就應該要去訪問下，佢又唔訪問嘅，即係咩追蹤下深夜嗰時啊，影下啲食環咧，點樣捉老鼠，佢唔影。我啲 social credit 勁嘅負撚咗啦已經，因為政府部門好撚怕啲傳媒平時唔 X 做嘢，一做傳媒報先，哇！你打啲字我完全睇唔明，你已經開始走火入魔。
多數嗰啲阿伯咧喺度鬧政府嘅時候咧，就全部寫晒同音字，跟住就完全睇唔到啦。跟住但係嗰啲人咧就極度牢騷，極度憤世嫉俗嗰啲咧，跟住咧開始走火入魔嘅時候就變咗陰謀論啊，跟住乜任何咩踩親條尾啊，咩今晚屙唔出屎咧鬧政府嗰啲咧，就係呢類啊。雲巴打咗啲錯字係避唔到國康特工，係好鬼煩。你依家已經去到一個要打埋英文嘅地步。